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啲棍啊，幾多歲？今年30扣菜，結咗婚未？我結咗婚，想唔想開香港？我想喺香港做嘢。好啊，你介紹你自己。好啊，先生大家你哋好，我叫啲棍啊，今年30扣菜，我喺白頭度，我先做嗰係。女傭2年照顧細路仔，我識講少少廣東話，我學過少少水上卜松好似正街正腰正攤就衰步八速步動，我學過點樣照顧老人家好似帶公公婆婆開住數，幫公公婆婆沖涼，幫公公婆婆唔散，我學過點樣照顧細路仔好似幫佢哋沖涼，幫佢哋玩，帶佢哋返學，我學過點樣照顧 BB 好似餵 BB 飲奶，幫 BB 沖涼，幫 BB 用尿片。我沖完沖晚，我學過點樣照顧倒債、網細同埋球。我好採用開香港做嘢，因為我採用3足的錢，我有聽會盡力老實同埋聽話。希望先生太太使我所講都識晒，喺香港見，拜拜。